今日咧係我第二日翻媽咪屋企啊，咁然後而家做咩？而家就係、去買嘢啊。咁我唔會再講幫人哋買嘢啊。佢條友同我講話咩？唔知咩理所當然嘅，唔好再講幫啦。我想講由細到睇咧，你都冇點樣對過我，都冇點樣為我做啲咩嘢。你淨係綜援嗰度有筆錢，我之前可能都唔知有冇幾千咁樣。咁當有一萬啦，加埋其實係多咗㗎。咁你俾咗可能3000蚊，有啲2000就可能。咁之後我想講，當然咧有一筆係我嘅，咁但係唔夠嘅話，你俾多咗。咁之後你就同我講呢啲就係你對我嘅愛咯。你對我講嘅嘢就係呢啲㗎咋。咁然後你就同我講話咩？哎呀，你4歲之前全部都係我養你㗎。我而家14歲啦，你10年嚟做過啲咩嘢啊？你淨係同我講佢話咩？我俾錢你就係愛你，我幫你買衫，幫你買快遞就係愛你。但係你有冇諗過我要唔要嗰啲快遞啊？你有冇諗過啲衫我啱唔啱着咧？有冇諗過我中唔中意咧？其實你都冇諗到我咩感受。咁你而家就話咩？哎呀，我又好斷嘴啊！係，我係好斷嘴啊！因為你好唔合理啊，媽咪啊！哎呀，我唔知點講咧。我淨係想同你哋講咧，真係咧，做一個阿爸阿媽唔應該係咁咯。嗱，我自己咧就好少同阿媽相處。事實有呢次都好勁啊，因為其實我阿媽咧，佢話佢唔係精神病啦，佢話佢抑鬱，係話佢唔開心。好，我而家咧係琴日整親條腰，都幾痛嘅，而家就好好多。佢都好忍心咁樣咧，叫我死出去幫佢買嘢咁樣咯。我真係唔知講咩，黐鳩線。